果大家有睇之前嘅片呢，就睇到我哋呢講緊起飛之前要 check 呢個 document 啦，要呢個 walk around 啦，呢啲都係屬於咧 pre-flight 前嘅 safety check 嚟嘅。但係如果你冇睇到呢，你翻去呢我哋 channel 個主頁你就揾得翻噶啦。今集呢就會講下乘客簡報同埋 pre-flight check 嘅下半部，跟住就可以 take off 啦。好啦，咁by law 咧，咁我哋一定要咧同乘客講一個 briefing before 我哋 take off 嘅。咁咧就最好啦，我哋有張咁嘅紙去講啦，因為好容易唔記得同講漏啦。咁我哋而家開始一個 demo 俾你聽。咁首先 seat belt 咧就係普通嘅推坐飛機咁咧，扣落去，掹翻出嚟，就係咁嘅啫。咁道門咧就係呢個把手，咁呢個就係 lock 道門就靠呢度啦。咁呢道門呢架飛機有兩個門口，一個咧就係我邊，一個就係你嗰邊。咁emergency 係靠呢兩個門走啦。咁窗都開得嘅，如果有需要咧都可以開窗走，或者機尾個機艙嗰度走，機尾嗰個行李艙度走嘅。咁但係都好少，因為好窄嘅個位。咁就係飛嗰陣就唔好掂所有 control 啦，所有 panel 嘅嘢啦，腳掣都唔好踩啦。咁有人講 radio 嗰陣你就唔好出聲，就俾翻我哋聽。咁我聽清楚人哋講乜嘢。咁就如果你見到有飛機飛埋嚟嗰陣咧，你就要話聲俾佢聽。我哋有時睇唔到，你要講俾佢聽啦。咁滅火筒喺呢度咧，喺中間兩個位中間。咁你拎起個滅火筒之後咧，就掹咗條片，就向住火嗰個底部噴落去，撳掣，咁就可以滅到火噶啦。咁咧呢個急救箱咧就喺機尾嗰度。咁咧另外咧呢個就 EOT 咧就係當我哋發生緊急事故嗰陣咧，我哋着咗去，等咧啲搜索隊去揾到我哋嘅。咁 in case 我哋撳唔到咧，咁你就可以撳呢個掣着嘅。不過嗰個機咧本身都係有 sensor， 如果有好大嘅撞擊力咧，佢會自己會着嘅。咁啦，如果真係emergency 嗰陣咧，你就要將身上尖嘅嘢拎走咗佢啦，將個安全帶綁好啦，綁緊自己啦，你啲袋嗰啲嘢就擺喺後邊啦，唔好俾周圍飛啦。咁就係永遠啲手腳就唔好掂住啲 control 啦。如果就嚟落到地嗰陣咧，你就要unlock 咗 door 啦，因為個機型可能會變咗形嘅機身落到地下。咁如果 lock 住到 door 咧，咁你會出唔到去嘅。咁就係呢個飛機唔使煙啦，因為油缸就喺我哋上邊啦。咁有冇問題？好啦，呢個咧就係一個 demo 嚟嘅，就係俾啲乘客聽一個briefing before I take off。Parking brake set. Breaker OK. Beacon on. Left hand. 4/1. Make sure I reach. Carpet call. Master on. Temperature. 未有。Gear pop。講聲唔好意思，因為唔記得駁個咪入個相機嗰度，所以一陣間個引擎着咗之後呢，就唔係現場聲啦。着咗引擎之後，要即時 check 下個油壓同油溫。如果油壓喺30秒內都去唔到綠色區，咁就要熄咗引擎，研究一下點解啦。Mixture 就係調校空氣同埋電油嘅混合比例，喺地上面可以少啲電油。Flaps check 即係收翻個 flaps。Radio on。Flight instrument set。第一樣就係調校翻 attitude indicator 個水平尺。第二個就係 altimeter。Altimeter 係根據當時嘅大氣壓力而到做調校嘅，不過喺不停條機場，我哋用海拔640尺就可以啦。第三樣就係 turn coordinator， 就係睇下個飛機係咪水平啦，個波係咪喺中間呢。第四樣就係 heading indicator， 每15分鐘就係對齊指南針一次。第五樣就 vertical speed， 就係睇下佢着咗機之後係咪指住0。Fuel on right tank。飛機個油缸有分左同右，着引擎之前用左邊。着咗之後用右邊，
咁就可以 test 到個油缸係咪左右都有電油入到個引擎嗰度。Parking brake release。而家咧就可以由停飛機地方駛出去做一個 run up。咁出去之前呢，我哋睇下兩邊嘅交通係咪安全嘅，冇問題呢 check 埋個 brake， 咁就可以駛出去啦。千祈唔好咁快轉彎，如果唔係就撞到隔離啲飛機翼啦。Flight control wind input。Wind input 對於飛機 taxi 嚟講係好重要嘅。當啲風向左前方嚟嘅時候，你個 control 咧就要扭去左方，咁樣呢，左邊嘅副翼咧就會向上。如果啲風向右後方嚟呢，咁你個 control 咧就向左扭向前推，咁右邊嘅副翼就會向下。尾翼就會向下，咁啲風咧就會幫你撳住個飛機。如果方向搞錯咗，係有機會俾風吹到反轉嘅。不過唔係架飛機都一樣，一定要睇你嗰本操作手冊。好啦，而家就可以 taxi 去 run up 啦。做 run up 嘅目的就係測試晒飛機上面所有嘅系統，包括引擎、發電機、化油器、標板上邊嘅儀表，基本上有一樣唔正常呢，我哋都唔會飛上天。而家第一樣要 check 嘅就 check 下個 radio 有冇問題啦。Buttonville Unicom Hotel Kilo India request radio check and airport advisory。我哋可以喺呢度做 run up 啦。Parking brake set。Mixture rich。Fuel select both。Area clear。Photo 1700。Engine green。Magneto left。Magneto right。飛機引擎每一個氣缸都有兩組火嘴，目的係為咗燃燒效能同埋呢個後備作用。每一組火嘴都有自己嘅 magneto， 即係呢個磁石發電機。呢種發電機係提供高壓脈衝電流俾啲火嘴。當我哋測試嘅時候呢，就輪流開閂左右嘅 magneto， 就知道個系統係咪正常啦。當我哋閂咗其中一個 magneto 呢，引擎嘅轉數呢就會跌少少，大約係50至到100個 RPM。Engine green。Ammeter 就係 check 下個電池同埋發電機嘅負荷，着晒飛機上面所有用電嘅嘢，跟住將個發電機熄咗佢，咁就要睇到而家係靠個電池供電，俾飛機上面需要用電嘅系統。咁標板上邊就有一盞紅色嘅燈着咗，話俾你聽個發電機係冇電出嘅。當我哋逐樣電器熄咗之後，就會響電池嗰度攞少咗電，跟住着翻個發電機呢，紅燈就會熄咗，即係話俾你聽而家叉緊電啦。Suction check 就睇下飛機上面嘅真空泵有冇問題。飛機上面有兩個儀表係用真空泵嚟到帶動嘅，就係呢個 heading indicator 同埋呢個 attitude indicator。化油器加熱就係將熱空氣加入去化油器裏邊，將裏邊啲冰溶咗佢，同埋為一陣間引擎怠速嗰陣做準備。Mixture check 燃料混合。呢個測試目的係當我哋由高濃度汽油比例調校到低濃度汽油比例嘅中間，係唔會令到引擎死火。Throttle idle 引擎怠速，呢個目的就係我哋收晒油嗰陣，個引擎係唔會死火嘅，因為降落嘅時候我哋有機會將引擎收晒油。如果收晒油就死火嘅話，需要復飛嘅時候呢就攬炒啦。Flight control free and correct。就係將個控制桿就係左右扭前後推加埋腳掣，睇下個副翼、尾翼、垂直翼係咪跟住 control 一齊喐。好啦，而家係最後 confirm 啦。Radio set, instrument set, prime lock, master switch on, magneto both, cabin hot and cold, throttle lock, Mr. Rich.Trim set. Fill both. 好啦，做完 checklist 裏邊要做嘅嘢之後呢，我哋做一個 video call， 跟住呢就開始 taxi 去跑道。Buttonville traffic, Golf Hotel Kilo India at Main Apron, taxi Delta 215。Radio call 嘅內容呢係話俾機場地面上嘅交通聽，我係邊一個，而家就喺停機坪上邊。將會用滑行道 Delta 碌去跑道15。
飛機喺地上面嘅轉向咧就靠腳踏嚟到控制嘅，踩嗰陣咧就用腳踭踩，就唔好用腳尖踩，因為腳尖踩就變咗 brake。我哋咧就用 taxi 嘅時間咧去睇下標板上面嘅 instrument 係咪 OK 啦。Turn and bank indicator active, heading indicator active, compass swing。由於 Left Canada 想慳錢，呢個機場由2019年開始就變咗一個 uncontrol 嘅機場。乜嘢 uncontrol 嘅機場呢？其實即係話呢，佢冇一個控制塔喺度，幫你睇住啲飛機飛出飛入，同埋冇咗一個即時嘅機場天氣報告。呢個天氣報告係會話俾你聽，而家啲風響邊度嚟，同埋會有幾強。呢啲資訊係響你起飛嗰一刻係好有用嘅。不過而家冇咗，咁我哋呢就會呢碌去跑道之前呢，就會用手機 check 咗個 website 睇下啲風響邊度嚟。而家你哋見到嗰張呢，唔係拍攝嗰日嘅天氣嚟嘅，係我剪片嗰陣 capture 落嚟嘅。咁喺左上角就見到機場個名，右上角就風向同風速，風速下邊就睇到當時嘅氣壓。咁下邊黑色嗰個呢就係羅盤啦，淺藍色嗰個呢就係跑道。跟住見到呢橙色嗰個三角形呢，就係個風向啦。不過去到跑道口，其實我哋都會 check 個風袋嘅，因為風袋1秒都唔會 delay。Turn and bank indicator active, heading indicator active。響起飛之前，機師同機師之間都會做一個 pre-take off briefing， 內容就係話我哋喺邊條跑道起飛，如果起飛嗰陣引擎有問題，我哋要做啲乜嘢。Today we take off 15. The go and no go point is the intersection of 21. If the engine failure before the go and no go point, I will stop the airplane and kill the engine. If the engine failure after airborne with the runway remaining, I will land straight ahead and SB65. If airborne more than 1,000 feet, I will try to come back and land SB65. 好啦，而家就去做起飛之前嘅 line up check。Transponder L. Time record。Time recording 嘅目的咧，就做一個維修記錄，同埋計算去到目的地嘅時間。Heading indicator check， 即係好似你坐飛機去旅行，個機長喺起飛之前都會話俾你聽幾點去到目的地。好啦 ，check 清楚跑道右邊冇飛機落嚟，跑道上邊都冇障礙物之後呢，就可以做一個 radio call， 話俾人哋聽，我哋而家喺15嗰度 take off， 飛到1000尺之後呢，就轉左。跟住就北上啦。Buttonfield traffic, Golf Hotel Kilo India, take off 15, left turn now to the left. Engine green, speed light, 55, rotate.鍾意我嘅影片，請俾個 like、share 同訂閱我嘅頻道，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如果大家有興趣支持我哋嘅 channel，做多啲 video，可以去到我哋 Patreon 嘅網頁支持我哋。